大家好，用我 Shoki 啊。今集繼續講國際音標 IPA， 想講兩個雙母音。第一個想講嘅雙母音就係呢個，係由兩個單母音組成嘅。好，頭嗰個就係 O， 後嗰個就係 O 加個 OI 啦，或者 OY， 通常都係讀 OI 嘅。好，我逐個讀咯喎 ，oil、coin、toilet、oyster、soy、joy。呢度咧順帶一提喎，好多香港人讀 corn 啱唔啱啊？唔係，漏咗個呢個 I 呢個音啊，應該係 coin 先至啱。仲有好多人都會讀 toilet 係嘛 ？toilet 啊，大家唔好以為 let 一見到個 let 啦，就讀翻 let 啊係嘛 ？let 喎，好多時呢啲音啊，非重音嘅音節就會讀模糊元音啊。之前講過嘅嘅，咁所以咧記得洗手間係 toilet 唔係 toilet 啊。好，第二個雙母音係由兩個單母音組成啦。頭嗰個單母音係後邊模糊元音ear。好啦，ear 啦eer 啦係嘛就係咁樣串噶啦即係就係呢啲串法咧就係咁樣讀噶啦，讀呢個音噶啦。我都逐個講俾各位知逐個發音ear beer dear cheer clear here bacteria。順帶一提，唔好以為 EA、EE 就係讀長音唔係EA 加埋個 R 唔係長音嚟㗎，ear 係短㗎，大家要注意喎。好，暫時講到呢度啦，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